大家好，我係蔡醫生。做咗20幾年個矯正，最常見個問題咧就係箍牙，箍完牙之後咧，嗰個牙齒會唔會反彈嘅問題。今日咧，我同大家講下點樣保住你箍完個牙齒唔變形。先講下原因，牙齒有個記憶，會慢慢個移分到原位，加上牙周組織需要時間嚟慢慢適應呢個位置，所以咧箍完牙之後，牙齒會嘗試咁移翻原來個位置。我見過唔少病人箍完牙之後咧，冇好好咁樣戴嗰啲保持器，結果幾年之後個反彈又要重新嚟箍翻個，真係好識。點樣去防止呢個反彈呢？好簡單，戴嗰個固定器就保持器。固定器咧有幾種，有個咧就係透明嘅固定器，好似箍牙、箍隱形牙齒咁樣嘅，嗰種就比較美觀啦。佢係三維咁控制，但就係好容易咬穿啦，比較容易稍微爛。仲有一個咧就係金屬個保持器，佢入邊咧係塑料嘅，比較大嚿，出邊咧係一個鋼絲，講嘢時唔係好方便，但係咧佢比較耐用，佢可以帶住食嘢，食完嘢之後咧可以拆翻出嚟咧再嚟沖洗嘅。如果你戴個透明嘅保持器咧，佢係唔可以帶住食嘢，一定要攞出嚟之後咧食嘢，食完嘢之後咧再戴翻落去嘅。仲有一個咧係舌側嘅保持器。舌側保持器咧就係固定喺嗰個牙面個舌側入邊嘅，佢睇唔到。你除非你自己係攞個鏡咁樣嚟上下睇住，可以睇得到之外咧，呢個咧係最方便嘅。但係咧嗰個如果係你係用擠到比較緊要，咬合得比較重嘅，呢個咧都驚佢咬鬆散，都係有利有弊。比較隱形嘅咧就係呢個舌側嘅，嗰個鋼絲咧就稍微出邊順面有個鋼絲就冇咁好睇，仲有個透明嘅咧就冇咁方便，都有佢個好與唔好嘅問題。正常咧戴啲保持器，第一年係要24小時要戴嘅，第二年咧就係夜晚戴，日頭唔戴，第三年或者係更長時間咧都係隔3差5個夜晚要試戴一戴。如果已經反彈咗點算呢？輕嘅咧我可以攞嗰啲鋼絲嘅保持器幫你稍微調翻轉嚟。如果係咧，你如果係反彈得好緊要嘅咧，就可能要重新嚟箍翻個，又要花錢花時間，就係預防勝於治療咯。箍完牙咧，你一定要乖乖咁戴保持器。最後咧就係要堅持戴保持器，一定要好好戴，要遵照醫囑。有啲係牙周炎比較緊要嘅咧，就可能要終身都要戴保持器。保持器咧有3款，一款咧係透明嘅，同隱形矯正一樣嘅，佢係 3D 保持嗰個牙齒。然之後咧佢係一個膜，不過咧比較容易咬穿。你食嘢時咧係唔好易戴住嘅，一定要勒出嚟嘅。或者你食冷飲就可以戴住，如果熱飲嘅話咧就一定都要勒開嚟咁樣。如果係佢咬穿呢個透明嘅保持器咧，咬穿係冇問題。如果裂咗之後咧，一定要重新做翻個嘅，佢比較容易壞。仲有一個咧就係嗰啲鋼絲嘅保持器。個鋼絲嘅保持器咧就係出邊有個鋼絲，入邊係一個樹枝個塑料面，就比較大嚿。一個咧講嘢時咧冇咁方便，冇咁舒服。仲有一個咧就仲係冇咁美觀啊！人哋啱戴時咧可能有大石頭啊，就講嘢唔係好清楚啊，有口水比較多啊，都會存在呢個問題。但係咧佢可以戴住食嘢，食完嘢再勒出嚟，再嚟沖洗下，再戴翻落去比較好。然之後咧佢比較耐用。仲有一個咧就係嗰個舌側嘅保持器，呢個舌側保持器咧就係黐喺門牙個牙齒喺入邊，你睇唔到嘅。佢可以有個鐵絲咁樣嘅黐喺牙面上固定咗，然之後咧食嘢啊都唔影響。美觀方面你出邊你根本睇唔到，呢個咧就比較方便，就成年人做得比較多。如果透明嗰款咧就係鋼絲嗰款咧就係青少年做得比較多。都要睇情況嚟整嘅。仲有啲人咧就要終身保持，呢個終身保持咧係因為佢本身有牙周炎，或者係話佢本身咧個牙齒
逼得好緊，錯位得好緊嗰種，就要可能要終身保持啦。驚佢時間長咗就要變形。你戴保持器第一年係要24小時，就係食飯刷牙之外唔戴，可能就係24小時要戴啦。第二年咧係夜晚戴，日頭唔戴。第3年、第4年咧就隔3差5個夜晚戴一戴。如果你想維持得時間長啲，就要保持時間長啦。係要咁樣，就夜晚你都可以戴攞個嗰啲透明嘅保持器，就夜晚瞓覺嗰時咧戴住。佢仲有個好處，可以防止磨牙。有啲人瞓覺嗰時咧要磨牙嗰時咧，你戴住呢個保持器咧，佢只係磨你嗰個保持器，佢唔會磨自己嘅牙齒。咁嘅最好方式就要睇情況嚟決定，你要攞咩嚟保持最適合嘅就係最啱噶啦。